各位网友大家好，今天就想跟大家讲一下虚拟土地。最近尤其是上年年尾今年年头，虚拟土地是抢得很紧要的。虚拟土地其实有四个主要的平台，一个就是叫做 Sandbox， 一个叫做 Decentraland， 第三个就叫做 Matrix World， 第四个就叫 Crypto Wassels。咁 sandbox 咧講緊，如果係一格乘一格嘅咧，就大概係46,500蚊港紙咧，就一塊土地。Decentraland 咧就63,000蚊啦 ，Matrix 咧就13,800 ，Crypto Wassels 咧就係20,000蚊。咁通常如果係要多啲人注意咧，就可能係買2×2啊、3×3啊，或者係5×5。即係嗰塊地大啲，你就會係搶眼啲。咁之前新世界鄭志剛咧就買咗一塊啦，唔平嘅啦。跟住又有好多大嘅機構啊、地鐵啊、太古啊、Nike 啊，咁咧就買咗。咁買咗就要嚟做咩咧？就係講緊佢哋會擺佢啲物品喺度啦，遊戲喺度啦。希望通過遊戲啦，呢個叫元宇宙裏面咧，就係有啲產品賣到。咁但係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好多人將一個炒賣嘅概念擺咗落去啦，令到嗰個sandbox 嗰個股票嗰個價格咧，係曾經炒過去最高咧，2021年咧去到$8.4。咁最近就跌翻落嚟啦，跌到去$1.32。咁其實係反映咗咩咧？其實係反映咗嗰個放水同埋收水啦。即係所有資產都係啦，無論股票又好啦，債券又好啦，虛擬貨幣又好啦，咁好多咧都係因為印錢啦，令到嗰個資產價格上。當一收水嘅時候咧，你見到股票市場啊，都唔係一個好嘅反應。我唔係話睇唔好crypto 或者呢啲虛擬地產。咁呢啲嘢通常咧都係要有足夠嘅水啊去支撐佢。咁第二咧就話一係你係一個好革命性嘅改變，脱離咗炒賣，因為喺科網股嗰陣都曾經試過。好瘋狂的炒賣，但是他們的調整是很深，即是Microsoft 可以跌成6-7，跟住其他甲骨文啊、蘋果啊，都是跌成4-5、6-7起碼。他們要經過這麼長時間的調整，真真正正找到個方向，知道個商業模式，才重拾升軌。咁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痛苦的過程嚟嘅咯。咁我諗都應該未去放水之前咧，會係經歷一個咁嘅陣痛咯。咁呢扎咁嘅虛擬土地，我覺得如果係有心炒賣嘅，我諗你唔應該配置咁多嘅錢喺度咯。即係當去玩冇所謂，但係即係你話如果喺度賭身家嘅咧，咁我奉勸就大家係小心啲咯。今日想講嘅虛擬土地咧就到呢度啦，有咩可以留言大家傾傾啊，拜拜。